錄埋片啦，我當啲 final reminder 啦，係啦，你哋可以之後睇翻就得啦。即係呢啲好希望10零分鐘可以講晒呢一本嘢啦，係啦，係啦，即係我都諗住咁做，係咁嗱呢本嘢就睇嘅時候就如果有星星喺隔離嗰啲咧，就可以直接抄寫嗰啲句子啦。但係如果你中文就當然啦，你要勤力少少啦，即係你喺啲中文書啊筆記嗰度咧揾翻嗰啲句子出嚟，係啦，即係提翻呢啲嘢啦。咁啊順住個單元即係 heat and gas 先啦，係啦，咁啊 heat 其實你見到個篇幅都多嘅，因為咧佢都比較多嘢要你記啊。咁有啲可能叫比較冷門啲嘅，咁你睇下需唔需要記埋啦，最好就記埋啦，當然啦。嚟減溫度計嘅原則啦，就係即係有啲同溫度相關嘅 property 啦，有啲係電阻啊，有啲係長度啊，會跟溫度嘅變化嘅，係啦。咁啊跟住溫度計啦，常見嘅水銀溫度計啦，同酒精溫度計啦，係啦。有時問你即係邊個 range 大啲咧，咁你真係要睇過先知嘅呢啲啊。呢個係啊，mercury 啊，水銀。跟住就有毒冇毒啦，嗰個都可以睇到啦。同埋就一個係會叫 quick response 啲嘅，即係快啲反應到啦，一個慢啲啦，係啦。跟住再落呢個就，呢啲係比較常啲句子啦，就係閂咗 heater 之後咧，佢仍然會升一段時間嘅嗰個物件啦，個溫度，即係有時加熱嘅時候啊，係啦。跟住一閂咗加熱器啦，佢都會熱個液體啦。再落就 explaining conduction of heat 啊，呢個可能少問啲嘅。即係傳熱嘅時候咧，點樣由粒子嘅嗰個角度去睇呢件事咧？係啦，即係粒子之間嘅碰撞啦，主要就係講翻。好，跟住就比較常見，可能就再下面嘅 convection 嘅解釋啦。係啦 ，convection 解釋就頭先都做過少少啦，即係熱嗰啲就會升起啦，凍嗰啲會沉啦。記得解釋題咧講埋個原因啦，即係熱嗰啲因為佢嘅密度較低啦，係啦，即係 less dense 啦，你見到呢一句就係。咁就可以個目的咧就 ensure quick transfer of heat 啦，即係個傳熱嘅嗰個率會加快啦，係啦。Temperature is more uniform 啊，即係個溫度更加快，會達到一個均勻嘅狀態啦。係啦。呢條次序表就係調轉咗，擺咗個 gas 喺度。不過就呢啲都即係睇我明㗎啦，計數咧記得呢啲要加翻啦，係啦。就係 gas 嗰課啊 ，heat 嗰課又可以唔使嘅。即係 heat 通常計 delta T 啫，相減就冇所謂。跟住 radiation 又同顏色有關啦，係啊，呢個意識應該都有嘅。講無啦啦講顏色嘅咧，即係黑色、白色嘅一啲物件咧，咁就係關 radiation 事嘅啦。寫嘅話咧，記得唔好寫晒啊，即係例如有個黑色嘅鐵擺咗喺烈日當空咧，點解佢會熱啲咧？咁你就淨係講佢，因為佢係 good absorber of radiation 啦，即係良好嘅嗰個輻射吸收體啦。就唔好寫埋 emitter 啦，即係唔好話佢係嗰個輻射發射體啦。即係寫一個啦，淨係啊。跟住就evaporation 啦，蒸發嘅嗰個解釋啦，係啦。咁蒸發就都係文字居多啦。跟住再下邊就 gas 嘅 kinetic theory 嘅嗰個解釋啊，咁都係有晒 template 㗎啦，呢啲應該有好熟嘅。咁記得寫係 frequency 同埋個 violence 啦。即係個頻率同埋嗰個猛烈程度啦，係啦。同埋記得寫翻係 gas molecule 同邊個喺度碰撞啦，係啦。咁呢啲都睇得多啲，應該都熟啲㗎啦。因為到力學啦，係啦。力學就一嚟就呢3個 law 啦，係啦。SUAT 嗰課即係 motion 嗰課咧，主要可能記喺圖啦，即係呢個冇寫到啊。不過啲圖你自己記得啦，即係 ST 啊、VT 圖嗰啲斜率面積啊嗰啲意思啦，係啦。Newton's law 解釋咧，呢3個啦，第一個咧就通常用喺咩時候咧？就係啲維持狀態啦，即係一個物件維持靜止或者勻速運動嘅。咁啊 second law 咧就係改變嘅時候啦，即係有靜力嘅時候咧就有加速度，即係講翻呢個關係，即係加速度點樣嚟。第3個就係個力嘅由來啦，即係 third law 就係講撞力反撞力咧嗰個力點樣嚟嘅。咁呢啲都係中文版啲筆記都有見到噶啦，係啦。好，跟住再下邊咧，頭先講過啦，啲口頭上複述一次咧，就係能量係咪守恒咧？咁啊兩個條件啦，頭先講到啦，有外力或者咧有呢個即係再講一次啦，就係如果冇外力啦，同埋啦佢係一個彈性碰撞咧，咁就係能量守恒嘅。
如果是但有一個條件唔符合咧，即係都 fail 噶啦。咁啊可以跟呢個 template 咁樣寫下啦，就係咁啊。再後邊咧就有一句又好類似嘅，咁啊到輪到解釋個動量係咪手痕啦呢一度啊。咁就係有外力嘅話咧，咁就唔手痕啦，係啦。咁都係筆記嗰啲都係有嘅，係啦。不過又唔係好難寫，即係用自己文字都唔係太大問題。好，再下邊呢個應該非常熟悉㗎啦，應該啊，即係解釋點解軟啲啊、腍啲嘅表面會安全啲啦，就都係講個撞擊時間啦，係啦。呢個應該係 OK 嘅。circular motion 咧，圓周運動嗰度就有兩個句子啦，一個就物件做 circular motion 咧個原理咧就係要有一個力啦，去提供佢行嘅時候咧所需要嘅嗰個 centripetal force 啊，即係所需個圓心力啦，向心力啦，係啦，咁啊就令到佢先可以做到個圓周運動。另一句説話咧就係都係同 circular motion 好有關係嘅，因為通常做 circular motion 嘅時候咧，嗰個力啦就提供向心力啦，就一定同嗰個運動方向咧就 always perpendicular 嘅，垂直嘅，永遠都係。咁啊，永遠垂直咧就沒有作功啦，係啦。咁呢啲就計數嗰時大家都要好熟悉嘅，因為計作功嘅話咧，咪就要平衡啦呢兩個啊。咁如果大家完全垂直咧，就會有作功噶啦。咁啊個能量不變啦，即係個速率都係不變噶啦。跟住落到 wave 啦，係啦。wave 就打頭陣有個 spectrum 啦，你見到啊？呢個 spectrum 就都有講過啊，即係有啲叫做難以置信嘅，即係要背下呢啲數字咧，但係佢就係好夾硬嘅背啦，未必即係冇背到未必一定錯嘅，咁但係穩陣啲啦。考之前立一立啦，呢啲位可以啊，係啦。跟住就再落就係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 啦，啲伏位希望記得啦，即係除咗睇個 critical angle 臨界角同嗰個入射角嘅比較咧，亦都要睇埋嗰個行嘅方向啦，係啦。咁啊，直光物介質去光疏介質啦，一定要。好 dispersion 就少考啲嘅，即係嗰個色散現象啦，即係射入三棱鏡都有分散嘅，解釋嗰個就咁睇翻啦，係啦。跟住再落就 degree of diffraction 個顯射程度啊嘅因素，咁呢啲應該都要好熟噶啦，考親顯射咧都係考因素嘅。好，跟住就 focal length 嘅因素啦，即係個焦距啦。咁呢啲都係啲長題目，有時就會問你嘅，咁你要即係記到啦呢個啊。decrease with refractive index 即係細啲折射率咧，個焦距 focal length 就增加嘅，係啦，即係咁嘅意思嘅。跟住就再落就係 concave lens 啦，一定係得一個特性啦，係啦。convex lens 就即係個凸透鏡就多啲唔同情況嘅，但凹透鏡就係得呢一度一款嘅啫。跟住就 lens formula 啦，嗰個正負數啦，記得啊，即係 F 同埋 V幾時代負數啦。OK，咁再下邊有 brightness 啦，有時問嗰個成像嘅光暗啦，係啦。咁啊用嗰個光線數目去解釋啦呢個啊，即係睇下多啲光穿過定少啲光穿過啦。呢啲應該都還好嘅。好啦，呢一版呢啲咧就叫可能就難啲理解嘅，盡量背啦。如果真係理解唔到啊，即係到時認到答到 OK。第一個咧就係 Young double slit 呢條式嘅一個應用條件啦，係啦。咁啊記下啲符啦，即係 D 要遠大於個 A 啦，因為就要符合個小角近似值啦，係啦。呢啲又建議可以即係如果以前做過 past paper 咧長題目，咁入邊都有呢啲抄寫過嘅句子噶啦，咁可以自己睇翻嘅都話。咁第二個就係 Young double slit 嗰個窿點解要咁細個啦？係啦，都記得我呢一樣嘢咧，即係個合縫嘅大細咧就唔係呢一度啊，因為呢一個係合縫嗰個距離啦，呢個係兩個窿隔幾遠啦。咁如果呢個係問 slit size 咧，就係一個窿有幾闊啦，係啦。咁啊就唔喺條公式嗰度嘅，咁所以就唔好諗錯啦。純粹就係個必須條件啦，個窿一定要好細咁先可以做到嗰個現象啦。再落就可能呢一句啦 ，What is the means of coherent wave？ 即係雙光源嘅意思係咩啦？
雙光嘅波源就要頻率相同啦，同埋同相啦，佢哋有位有恒定相差啦。經典反例咧都下面俾我哋 LED 燈咧就係並不是雙光源啊，即係 not coherent 嘅。我哋 past paper 有見過佢嘅身形啦。而下邊就應該還好嘅，呢啲又應該容易啲理解到啊，容易啲答到啦，係啦。咁呢兩句應該都平時都有背開噶啦。再落就係 wave f 嗰啲窿窿罅罅位啦，又係啲啊山 wave 嘅特性啊，或者 ultra 山超聲波啲特性啊。再下邊就 music notes 啦。不過上年出咗一題嘅啦，即係24出咗一題，今年應該少啲機會出嘅。不過睇埋啦，即係都好快嘅呢一度。係啦，啲 music note 有3個特性啦，就同呢啲 wave 嘅 quantity 都有關係啦。OK， 好，跟住就再落就 EM 啦，係啦。EM 咧就electron係負啦，電子係負，呢啲一定要記得啦。當你做啲電子啊或者電荷喺 E field 入邊移動啦，或者喺磁場移動嘅時候咧，呢個就好緊要啦。係啦，嗰個正負號唔同嘅。好，跟住就電路先啦。電路就有個 Ohm's law 啦，都係要好確實知道佢有定義嘅。跟住個 pub 嘅位置啦，顏色就好建議可以記埋啦，考之前睇一睇啦。即係顏色呢啲出咗又真係冇計嘅，到時都做唔到啦。跟住下面有啲電線嘅用處啦，或者一啲電路元件嘅用處啦，earth wire 嘅用處啊 ，fuse 嘅用處啊，同埋就係點解啲 fuse 同埋 switch 咧要裝喺個 live wire 嗰度啊？見到啊 ，switch 同 fuse 咧係啦，裝喺個 live wire 活線嗰度啦。咁啊解釋都係差不多嘅啫。咁呢個記一記啦。都係可以立刻可以將佢撤離嗰個高電勢啦，係啦。嗰個 exact 句子你都係可以抄翻啲筆記睇翻，即係電腦嗰課啲筆記有呢一啲位嘅。係嗱，即係咁樣講一講啦，希望理解到點樣用啦呢一個啊。跟住就 ring circuit 都係電腦嗰課有嘅，少問啲啊，不過呢個。再下邊咧就 induce magnetism 啊，即係產生磁場嘅嗰個解釋啦。係啦，即係有 I 有 B 嘅嗰個情況啦，呢個就係。咁再下邊就解釋磁力嘅出現，不過呢個又少用啲嘅，即係呢個唔使太在意啦，暫時啊。好啦，再下邊咧就 commutator 呢個就比較緊要啦，即係個換向器啊。換向器你要留意咧，喺電動機啦，同埋喺個發電機咧有唔同嘅嗰個功能解釋嘅，即係呢兩句又唔好混為一談啦，即係要攞翻啱嘅解釋俾佢啦。當然啦，即係 book 可以自己抄翻準備一下嘅。好啦，跟住 EM induction 嘅解釋，即係頭先做咗一題啊都啱，即係感生電流點解會出現啦？都係答翻啦。當有一啲行動發生咧，咁嗰個線圈就感受到磁通量變化啦，跟住根據嗰個凌次定律咧，係啦，就會對抗嗰個產生下它的改變方向啦。係，即係嗰啲説話背翻就 OK， 都係跟 marking scheme 抄翻出嚟俾你嘅啫。咁啊，最後就放射嗰課啊 ，radiativity 咁就 X-ray 嘅產生啦。X-ray 產生嗰度咧，我哋特別留意個名啦，就係啊 cathode 同 anode 啦，係啦。咁啊，一個就射啲電子出嚟，一個就會俾啲電子射上去啦。咁啊，啲名就認住啦，可以。跟住就呢啲比較濕碎少少，咁都係望到記一記翻啦，係啦。最後有都係呢一課係公式嗰啲題一題就係 A 條 Kn 啦，用嘅時候個 K 個單位要注意啦，係佢係 second 啦，要話 S 負一次方。睇圖咧就如果係 count rate 嘅圖咧，即係計數得嘅圖咧，咁啊記得要諗嗰個本體輻射啦 ，background radiation。但如果 AT 即係 activity 個放射強度啦，同時間嗰個關係圖咧，就佢冇嗰個 background 嘅，冇個本體嘅，係啦，即係呢個記得啦。睇個圖好明顯嘅，見到啊，浪高咗少少嘅。咁啊，最後就單位轉換啦，一啲啊，即係 MEV 轉租啊，
係啦，同埋就 fusion 啦，核聚變嗰個條件咧，即係個高溫先做得到啦。係啦，呢啲就係佢記啦。咁啊，呢個就最新 update 咗上去啦，即係做呢個核聚變嘅時候，點解要咁高能量咧？係啦，咁啊啲能量去咗邊咧？因為高溫度咧，即係高 KE 啦，係啦，高嘅平均動能。咁其實就會轉換咗咧，結合嘅時候啦，咁就變咗一啲嘅 electrical potential energy， 即係變咗電勢能啦，就會。OK， 好，嗱好 rough 咁樣介紹咗一次咧，係啦，咁當然啦，自己就要再揾啲時間，盡量睇一睇啦，係啦，即係睇得幾多得幾多啦，希望啊。最尾嗰兩版就啲公式嘅介紹啦，係啦。嗱，正路嚟講咧，應該你全部都要識嘅。我睇下我邊一啲要同大家解一解啊。第九啦，可能第九你平時計數好少用，但係佢唔考你計數，因為歐斯啦有呢個公式啊，不過考你因數啦，淨係可以。係啦。第四個係 gas 嘅，其實佢係由呢兩條式夾埋一齊啦。係啊，方均根嘅速率啦。嗱，呢兩條式夾埋一齊咧，咁你就可以變咗呢個啦，係啦。嗱，個分母咧就係世界 M 係一粒氣體分子嘅質量啦，係啦。Na 就係嗰個阿伏加多羅常數啦，6.02乘23次方，乘埋一齊咧就係個摩爾質量啦，呢個啊。摩爾質量就係一個摩有幾重啊？係啦，即係6.02乘10^23次方咁多粒加埋嘅一個質量。係啦，咁啊變咗呢條式出嚟嘅。咁啊公式表冇呢條啦，當然都係啊，但係可以由兩條式夾埋一齊。呢兩條式嘅公式表都有嘅，咪自己可以夾到嘅。咁大概係咁啦，即係應該就睇得到嘅，即係自己應該睇得明嘅啲式嘅要啦。22就係比較 specific 啲啦，即係呢個課題，即係我哋話有個放射源啦，有個 radioactive source， 佢個放射強度啦，呢個 A 啊。嗱，放射強度嘅意思咧就係佢1秒做幾多次衰變啦，即係如果10個 VQ 咧，即係1秒就會射10粒嘅出嚟啦。例如佢全部都係做 alpha 嘅衰變啦。咁啊，就會射10個 alpha 出嚟啦。咁同埋咧，我哋每一次做衰變嘅時候咧，咁佢都會釋放能量嘅。咁你用公式諗嘅啫，都係即係衰變嘅時候咧產生嘅能量，一係呢一條，一係就呢一條啊嘛。呢啲應該認得㗎啦。一次衰變就放咁多能量出嚟啦。咁你1秒又有10次啊嘛。咁你將呢個 A 乘翻個 E 咧，咪就係乘埋 E 先變咗1秒所輸出嘅嗰個能量咯，係啊 ，P 係功率咯，即係 power delivered 咯。呢個記得喎，即係個單位一定要留意啊。呢度用 U 啦，呢一邊就用 kg 啦。單位就係個 E 都個單位唔同噶嘛，即係一邊係 MeV， 一邊係 Joule嘅。呢啲留意啊，因為有時我問你嗰個 source 佢所發放嘅嗰個 power 功率係幾多嘅，咁都係有得計嘅，係啦。好，咁啊大概係咁先啦，呢個最後提醒大家係啦。